同時間咧，我嗰陣時咧又好中意放學之後咧就去踩 roller 嘅。有冇人去踩過 roller？有。知唔知香港有3大 roller 場？賓士係其中一個。Megabox 嗰個係冰場，唔係 roller 場。太古係啦，太古。仲有一個，知唔知喺邊？嚇？德福。係啊，德福係啦。咁啊3個 roller 場。咁嗰陣時咧，放學咧係會約埋朋友仔咧係會去踩 roller 嘅。咁我咧就喺九龍讀書嘅，咁我就會係去太古嗰個 roller 場，因為我有啲校外嘅同學仔朋友仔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自己咧係有部 call 機嘅，就會帶埋部 call 機靜靜雞攝喺褲頭啦，就翻學啦。咁但係咧，有時咧就當然翻學嘅時候咧就會教佢震機啦，但係有時都會失手嘅，係唔記得咗教嘅。咁唔記得咗教嘅時候咧，突然之間就會響噶啦。突然之間響嘅時候咧，咁點算咧？塞喺台度嗰度。咁啊，啲老師好包容嘅。啲老師咧就問邊個同學，我話唔好意思，我個鬧鐘唔記得熄嘅，咁咧就嗱嗱唔熄咗佢啦。